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家姐啊，我放工啦。咁呢，我依家就會繼續分享呢，我哋另一個卡家具嘅方法，都係卡懸浮嘅。今次卡家具呢嘅種類就係擺喺地板上邊嘅所有家具。咁我哋依家就開始啦。方法差唔多，只係一個卡喺牆上邊，另一個呢係卡地板咁解嘅啫。入到去撳右上角開啟高級建造。然後呢，就放一埲牆同埋一碌柱，擺好之後呢，你就揾一塊你之後唔會再喐佢嘅地板，卡喺埲牆同埋個碌柱上邊。然後佢又會同你講，依家塊地板同條柱重疊咗，唔可以擺埋一齊。然後將右上角嘅轉換視角同埋右下角嘅完成掣同一時間撳咗佢。呢個情況呢，就係卡唔到啦。卡唔到唔緊要，重複再做多次，撳到嗰塊地板卡到上牆為止。嗱，咁依家呢就卡到上去啦。卡到上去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喺呢塊地板上邊擺你想要擺嘅嘢。喺呢個位置呢，我就擺隻熊仔上去。擺咗上去之後，記得要撳儲存，再撳完成掣，你先好退出。出到去呢，你就會見到熊仔已經浮咗上去啦。然後埲牆喺度，條柱喺度，塊地板呢就喺佢原位啦。咁依家我哋就要入去呢delete 翻嗰埲牆啦，同埋嗰條柱啦。喺 delete 之前呢，都俾大家睇下個原理係點先。見唔見到塊地板去到邊，隻熊仔就去到邊呢？咁所以呢，呢塊地板就係唔可以喐嘅地板啦。咁你埲牆呢，同埋嗰條柱就可以安心 delete 啦。delete 晒啲嘢之後，記得要撳儲存退出，跟住出到去就會見到剩翻隻熊仔喺度啦。你睇下嗰隻熊仔幾得意，仲會頂住個頭添㗎。好啦，講到呢度，我準備收工返屋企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